請個終點咪解決咗你個問題咯。你兩條友有咩家務做啫？你係要逼對方改變咧？點解？你係咪中意玩嗰啲控制對方啊？唔中意做家務咯。你唔知嘅咩？我真係唔明點解我要做家務咯。咪係咯，咬耳仔啊嘛。係咯，又唔係舐，又咪咬 J 仔。係咯，咬 J 仔，咬 J 仔啫嘛，又唔係鹹咁，你係果凍㗎。一個禮拜一次嘅 Secret 又嚟啦，開始師妹。第一個係32而立嘅初級大人，三位主持你哋好啊！我呢位初級大人32歲，有啲人諗唔通。我同我女朋友30歲啦，拍拖第7年，一路相處都好好㗎，都認定咗佢係我人生嘅另一半。最近我哋搬咗出嚟住，傾開家務嘅問題，搞到大家好唔開心。我咧就同佢講話，一個人咧做唔晒啲家務㗎，不如傾下點分工啦。我就提議我做啲辛苦啲嘅，例如洗廁所、洗碗，佢就做啲輕鬆啲嘅。點知佢就話我唔中意做家務㗎喎，仲話如果你夠中意我啊，就會幫我做埋佢嗰份。咁我就諗住氹下佢啦，話如果我做晒啲家務，咁就冇時間同你去試新酒吧做運動。點知佢都係 say no。我覺得呢一個家庭好多嘢要大家一齊付出，唔可以得一個人付出。都幾肯定，如果我要自己做晒呢，日子耐咗一定會有怨言。但係咧，我想成熟啲處理，冇諗住強迫佢跟我嘅諗法去做。想請教下前輩兩個問題：一係唔係我太自私？我覺得一個家庭係需要雙方嘅付出。二暫時家務都係由我做，下次應該點傾先可以等到佢多一個角度思考？例如係多咗一個生活伙伴嘅身份就需要付出。P.S. 暫時冇諗住分開，除非對將來嘅睇法越嚟越多分歧。請終點。請個終點咪解決咗你個問題咯。你兩條友有咩家務做啫？你係要逼對方改變咧？點解？你係咪中意玩嗰啲控制對方啊？迪偉，我覺得唔係咁睇。嗱，我估唔到你咧7年咧先知道對方有呢一個咁嘅性格。我覺得嗰個請鐘點請工人係斬腳趾避到沙蟲嘅嘢嚟㗎。But the most important 個 core 嘅原因係佢喺一個關係裏邊太唔識得 consider 對方啦。一個人會講得出話我唔做家務㗎啦，你做晒啦。係好撇喎，我覺得。咁佢坦白喎，係冇呃交你喎，佢真係啊！喂，佢有權係咩啊？係咁發脾氣黑面，係咯，唔話俾你知咩事，或者洗嗰陣時打爛晒啲係嘢喎。 3個禮拜後先話，其實我唔中意做家務咯。你唔知嘅咩？我真係唔明點解我要做家務咯，即係佢有權係咁樣喎。咁咪就係嗰人佢唔肯付出咯，喺個性格上面個大缺陷咯。所以分手咯。真正個 core 係佢唔識得理人嘅感受，呢個係最大問題。嗱，但係咁你已經 offer 咗話我做晒辛苦嗰啲，佢都唔識得剔話啊，咁我好啦，我做接3唔係㗎，嗱，真係唔好咁睇，真係唔好咁睇咧。即係而家啲人真係唔同，即係你諗下佢30歲，考慮翻香港嗰個經濟狀況咧，就係啲90後通常啲屋企咧都係好富裕嘅，有工人湊大啊，成啊。所以佢根本由細到大係唔使做家務，佢係 default 唔使做家務。嗱，佢呢 part 唔付出咋，唔等於佢唔願意幫條仔做其他嘢㗎。佢真係唔識，可能係。佢真係覺得喂，呢樣嘢我真係阿媽錫我，唔使我做嘅。喂，而家你係我男朋友，即係你唔錫我，佢有權係咁樣轉移咗啲情感過去。可以啊。所以咧嗱，你了解翻清楚，究竟佢淨係衰呢樣，定係其實其他嘢都自私先？嗱，如果你淨係衰呢樣咧，我覺得真係請個鐘點啦，2嚿水一個禮拜啫嘛。咁平咩？2嚿水2嚿水一個鐘，一個禮拜幾個鐘啫嘛，都6嚿水啫，咪落少啲酒吧咯，係嘛？喂，你解決咗好多問題嘅其實。做少少 gym 咯。我個問題係人嘅成長去到唔同嘅階段，你應該你嗰個懂得去愛人，懂得去為呢樣嘢付出嘅情懷係要成長噶嘛。你冇得話我細個嗰時我一開口就有嘢食，開口就有嘢飲，我要成世都係咁，你咪試下自己一個成世都係咁咯。但係你要同人相處啊嘛。我真係唔同意唔晒你迪偉，我梗係明你講咩，你呢個好高情操啊，但係佢冇啊，佢30歲嚟㗎嘛。咁啊，全部聖人㗎啦，咁樣我哋冇信修㗎啦。我覺得唔係咁啦。你要學懂教佢成長咯，唔係㗎嗱，你以前係細個，你又有人話換屎片換尿片換到你18歲啊，仲飲緊奶啊，諸如此類咩都唔係㗎，依家出嚟同人哋相處，依家你係相處7年冇問題，而家同住難啊嘛，就算有工人嚟到嘅話，我哋可能要輔助，起碼要教個工人點用洗衣機嗰啲，你都可以負啲責任㗎嘛。咁一定要分手啦。P.S. 暫時冇諗分開。係咯。唔係啊，你而家要諗咯，開始。係咯，呢1秒開始。係啊，冇得拆㗎呢單嘢，話俾你聽。由這1分鐘開始計起。我覺得一個咁唔識得 consider 人哋感受嘅人去拍拖嘅話，係個自身問題嚟㗎，係要自己成長去改變嘅。分手。條女唔識做家務，都好難同佢行上紅棉路。
跟住係 Amy 啊，三位主持你哋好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哋㗎，由中學開始到而家，有時喺馬會見到攤叔咧，好想同你合照一張，但係怕打攪你影個相冇同我同想影啦。喂，咁中意我哋買咗飛未先？係啊，呢個最重點。買咗飛我冇係影相嘅攬都得。喂，頭先嗰個初級大人啊，你買咗交級大人未啊？係啊，你哋全部都快啲，大家真係喂，成日睇 secret 嘅你哋啊，喂！我哋抄你哋幾多啲交嘢啊！而家你係啊，過嚟睇下交嘢啊！好，翻嚟 Amy 嘅故事啦。嗱，我阿哥咧前排就同佢女朋友註冊結婚，但係咧就未擺任何酒啊。佢女朋友咧係新加坡人嚟嘅，本身咧決定明年咧擺酒結婚，但係一路咧都聽唔到有咩 update 喎。咁咧直到最近咧，佢個女朋友突然間揾我喎，先知道原來我哥想同佢分開，主要係因為兩個人嘅價值觀好極端，同埋我哥咧嫌人哋嘅生活習慣好差，住埋一齊咧先發現好多嘢佢都接受唔到，例如好污糟、好懶同埋完全唔儲錢等等。個女仔咧就唔想放棄，佢決定喺新加坡辭職嚟香港挽留我哥，但係咧我哥處事好差，我喺一個女仔角度咧，直頭覺得係渣男啦，係咁逃避又唔解決喎。其實我都唔知點樣去處理。我父母同對方嘅父母咧關係其實好好嘅，所以我父母都唔知點樣同對方交代。希望我可以同阿哥去傾下。我咧就同阿哥講，既然你都決定咗，就直接啲、決斷啲。但係對方咧有少少恐怖情人 feel，佢話如果唔同佢復合咧，就會喺附近租一間屋繼續嘗試挽留。同時我又覺得對方好可憐喎，我應該點樣俾意見我哥咧？求求三叔指點迷津。咪先都搞咗喎！唔係啊，你阿哥自己寫嚟，係你自己寫嚟，你幫你阿哥啫喎。咁而家係條女死取，因為你哥冇嘢可以做到喎係啊。你阿哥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唔理佢。我覺得你做緊㗎啦已經你阿哥其實係 make 咗個好啱嘅 decision。又係呢個時間，已經係第二次啊！估下今日係邊個隻錶又有響？佢哋聽唔到啊，仲要係喎，咩料啊？哦，邊個？你啊嘛，你啊！咩叫你啊？湯叔咯我隻錶識叫嘅咩？攞你攞。又12點啦，龍道，次次都係咁樣12點，佢仲若無其事喎，點我喺度可講緊。以點可以 set 到冇咗呢個？上次已經話佢好戲啦，今次真係要俾個獎。真係好會。你阿哥已經 make 咗一個好好嘅 decision，係你呢個旁人嚟做嫁娘，而做嫁娘有一樣嘢唔好咩，就係別人因果你無需參與，佢嘅因果佢哋會自己受㗎啦。你 judge 你阿哥，佢又處理得好渣男嗰啲嘢，你都係旁人，你咁睇嘅啫。佢可能已經分手要狠，最佳方法你做咗，你唔好再插手。如果你就係你阿哥咧，你都要聽下迪偉嘅講法咯。就算有啲咩做錯咗咩成嗰陣時候咧，你嗰啲嘢你解決咗嗰陣時候就 move on 啦，唔好理啦。如果你係阿哥啊，如果你唔係嘅，你阿哥嘢真係關你阿哥事咩？咪咁關你阿哥事咯，唔關你事噶嘛。你咁寫嚟咁，你咁寫嚟係唔係話參與人因果係八卦？你揭人私隱啊？你明唔明白？冇嘢可以幫到你嘅，因為你已經解決晒。而你又話佢好可憐嗰個女仔咩咩食，唔使啊，同情心唔係亂咁放嘅，放啱啲嘅地方啊，大把人需要你同情。自從你阿哥過咗新加坡，你就唔好喺度支支裝裝。咩過咗身啫？新加坡啊！嚇你哋唔識啊？你老母過咗新加坡啊，自從你阿媽過咗新加坡喎，屋企就冇晒幸福雙豐有冇數。聽過呢個？我冇啊。搞錯！搞錯冇同得得。你家姐係做雞批咁嗰啲啊嘛？你冇聽過？真係冇聽過啊！你家姐做雞批都冇聽過，搞咗你！自從你阿媽過咗新加坡，你屋企就冇晒幸福雙豐數喎。係咯，唔係通常唔係阿你阿媽哥仲嘅，去搞機械工程喎。係你老豆過咗身嘅通常，然之後最尾就係你老母臭，但係你就好辛苦㗎啦。你冇聽過呢四個咩？哎，有冇搞錯啊！我冇聽講多啲，講多啲仲有冇啊？一家四口咯喎。你有冇做雞批？我唔知呢個。你家姐做雞批㗎。好叻！生活悲喜交集，我哋交交富藝。三叔公園2026全新 talk show，Biology 以至交級大人，余迪偉、周海光、阿 Boo， 10月15至18日8點鐘及10月17至18日3點鐘，與旺角麥花臣場館共演6場，票價480、580、680及極少量 VIP 門票1080，VIP 門票持有人可於 show 後入後台與三叔交流，門票即日起於 Arts 微檔內公開發售。
好，跟住係 Tyrus 啊，我女朋友好介意我同異性接觸，我哋都成30幾歲啦，都係打排球嘅人。植偉打開排球都知，排球好多時都係男女一齊打㗎啦，好經常會有拍手嘅活動。但我女朋友見到咧就會好大反應，特別係有一個女仔咧，佢覺得比較唔檢點嘅。我覺得去到呢個年紀，只係拍下手又冇其他活動，唔應該介意到咁。佢成日喺我哋啲朋友面前咧都會失控發脾氣，可能係同其他女仔喺球場上面撞到，可能係唔滿意一班人食飯嘅時候，我坐咗喺一啲佢唔中意嘅女仔隔離，但我都唔係特登坐佢哋隔離嘅，大家順住咁坐入去，唔通我特登叫其他人嚟隔開咁樣咩？我哋咧因為呢啲問題嘈咗好耐，有叫佢控制下啲情緒，唔需要事事都小事化大。佢就話我冇感情啊，冇邊界感啊，但係我就唔覺得我有問題咯，又唔係單獨同女仔 message 啊見面咁都唔得，拍下手啊或者唔小心撞到啫喎，又唔係攬頭攬頸，係咁咬耳仔，咬耳仔啫嘛。不過有陣時冇咯，咬耳仔啊嘛，係咯，又唔係舐，又咪咬 J 仔，係咯，咬 J 仔，咬 J 仔啫嘛，又唔係鹹咁，你食嗰通㗎，黐線，你講晒啦，講晒啦，譬如你嘅外形又高大威猛靚仔，其實你係做乜嘢咧，都會俾人哋有咁嘅感覺嘅，好容易係咪先？咁又似排球咁樣讚個觀眾㗎你，咁識撈嘅。唔知排球好多靚仔又高，有呢樣嘢嘅時候，跟住如果個運動又會牽涉到呢啲任何身體接觸嘅，咁如果佢係好 jealous 嘅人啊，你望多兩眼都會嬲嘅時候，更加何況有殺得波又拍啊成啊嗰啲係會咁樣嘅。有時根本，唉，根本佢係一個如果咁即係咁妒忌心咁重嘅人咧，你打台波都唔得㗎。但我台烏低嘅山俾嘢你夾，你都係唔得。咩都有得講㗎咯，咩都有得講㗎。兩隻有啲人咧就會好避忌嘅，即係真係知道好 jealous，永遠都唔會喺啲公共場所望第二個啊，坐一定會坐喺隔離啊。咁你又唔想做呢一隻嘅，你得另外一隻嘅就係你唔可以有咁嘅女朋友咯。如果唔係你就會冇咗自己咯。佢會管得你好緊要㗎，佢會管到你啊嗱，我乜嘢都望，乜嘢都唔望落，懟埋隻眼啦，咁佢就開心啦。係真係咁㗎，因為佢呢啲人係佢自己先冇邊界感啊！呢啲人係咁試你嘅底線啊，試，越試越埋㗎，死得人㗎，走啦！分手啦，分手啦！有一啲人咧係好中意俾人咁樣 control，係咩？你覺得咁啊？咁我就唔會周街 flirt 啦，即係中意俾人 control。你係咪嗰隻人啊？你唔係嗰隻人，你就即刻走，同埋頂唔順㗎。你係我，如果你係我呢隻咁係人都傾，係人都講嘅，咁你冇得同隔離嗰個解釋㗎喎。我突然之間講好好傾，咁你一定嬲㗎喎。但係喺佢角度，所以你只可以係分手。一係就我講，你係咁就佢咯。喺人面前你淨扮傻啊傻咁樣都唔得，傻都可以會引起人哋注意，佢都會嬲。你冇嘢咁坐喺度咯，做 I 人咯。係咯，你得唔得啊？咁何謂人生啊？你仲要嗰啲一條女搞到咁，你排球就有 social group， 打完波又去食嘢啊，成咁樣坐隔離又幾日隔到。唉，我唔知點解人要拍拖就要受呢啲氣咯。為咗你嘅 I 人，唯有做個 I 人。最後係唔想做 ON9 的女人。我同我老公結咗婚3-4年，冇小朋友。上年咧收到個陌生人 DM 話我老公出軌，而佢係出軌對象嘅男朋友。咁我就即刻問我老公啦。咁我老公就話佢呢排得罪人啊，所以有人玩嘢。咁我都信咗嘅。過咗幾個月之後咧，對方又再 DM 我。呢一次咧，佢係知道一啲我同我老公嘅事，但我老公就話咧，只係佢有同朋友講過，而家俾人陷害。咁我就再信佢就冇理到啦。再過幾個月，佢俾咗一啲情慾對話我睇，有啲偷情嘅時間咧，仲要同我嘅 schedule 係 match 嘅，知道我幾時翻工，幾時請假，仲有一日咧，我臨時叫老公帶貓去我診所，搞到佢要取消約會嘅對話，甚至有埋啲 Uber 來往我屋企嘅記錄。我問我老公，佢依然係否認，唔知道事實究竟係點。呢啲對話可以係 AI 嘅啫，又唔想離錯婚。萬一佢真係出軌，但係佢又死口唔認，我仲信佢，俾佢呃埋好 ON9，但係我又冇實質證據。旁觀者清同男人嘅角度，應該信邊個呢？嗰個旁觀者佢太旁觀者。第二，我覺得一段關係唔係話要往往攞到證據先要嚟決定下一步做乜嘢嘅。冇證據，你同你老公個 feel 係點先？嗰個又唔係 direct 你自己見到嘅嘢，我就選擇一定唔會信。如果嗰個人係識，何況你嗰個係匿名啦，你都冇得擋啦。如果嗰個人係識，唔好講啦 ，stop， 我唔知，我會咁處理咯。即係如果你走嚟同我講我男朋友啊搞你啊嗰啲，I don't know。因為我覺得你咧就好通透，但係通透到咧又覺得即係有證據嗰陣時候，你又會好興完之後覺得係咪 AI 做出嚟㗎？咁但係回心你又諗，咁可能係嗰個女人扮嗰個男朋友 send 俾我啦，咁即係佢都有出軌咧。
你太通透啊！不如你揀一樣嘢啊，就係如果你知道佢出軌，即係用我迪偉嗰個講法，如果你有啲人啲關係係好到，我哋兩個冇關係好到係出咗軌都可以繼續噶嘛，即係未必係原諒噶嘛。喺嗰件事上面我知道啦，你可以繼續行落去噶嘛。同埋我覺得嗰段關係，如果俾一個咁嘅匿名人走埋嚟講三講四而炒禍到嗰段關係嘅話咧，嗰段關係根本都唔夠 solid 咯，係嘛？真係㗎，真係。係，但所以我咪係好通透咯。佢同時又會覺得嗰啲人可能整啲 AI 嗰啲嚟試我喎，我唔想離錯婚喎，但個心又覺得個老公似係。咁你想聽咩啊？咁我覺得係㗎，係有㗎。呢個男人應該冇得假㗎，邊有連續幾鑊㗎？咁點啊？佢你老公又有出軌啦，咁你係咪繼續去查佢，查到要水落石出，真係出軌為止，然之後離婚啦？定係咁我要諗下，我應該點樣處理呢段關係咯喎？咁你都係假設嘅啫喎，咁既然假設嘅，不如你過翻你自己嘅生活啦，同埋 block 咗嗰條友先啦。同埋你應該諗下點樣同你嘅老公個關係更升華啦，好過費神落呢啲根本唔識嘅人俾啲咁嘅 message 你咯。離婚都係升華嚟嘅。係啊，可以係㗎，咁你睇下點樣咯。我覺得你又知道呢啲人啲玩法好毒，你都唔知嗰個係個女人定真係個男朋友，定係再另外一個人嚟攞咗少少料嚟爆嚟玩你。即係無論點樣好，如果你同你老公行唔到落去，你問下自己點解係因為一個陌生人講幾句嘢啊？唔應該㗎。係啊，如果你哋係夠強嘅，係啊，我成日都話一段關係裏邊中間冇理由冇嘢發生過㗎嘛，唔係一定出軌㗎。咁有意外跛咗手都係一係有影響㗎嘛。咁行唔行落去先？係咪一有事大家就要分開先？如果係嘅，根本唔使嗰條友啦。你喂，不如分開啦，咁都得啦。咁佢跛咗手冇理由自己唔知嘅。你翻喺邊界咁啊？係。重點唔係你老公有冇出軌，係佢喺你心裏邊有冇位。想揾三叔傾偈，將問題 send 嚟三叔 secret 啦。